好啊，大家好啊！嗱，今日嚟到中山神灣，嗰度就香山新街市啊，咁啊喺個停車場嗰個過嚟呢邊，咁啊過嚟呢邊咧就係呢個路口，咁咧去呢個咧就嗰度咧就係雲朵酒店啊，即係龍崗九月山，就唔使過馬路啊，呢一度就已經係啦。我想介紹俾大家就係一個彩蝶天啊！彩蝶天呢度咧就係有咖啡有個蛋糕啊、麵包咁樣嘅，咁佢咧亦都有咖啡㗎。咁佢咧就其實有朋友問咧訂做蛋糕啊，訂做蛋糕其實佢哋有㗎。咁你可以買啲麵包蛋糕喺出邊飲咖啡都得，咁呢度有咖啡啦。咁我拍一拍呢度先。其實佢嘅產品都好多㗎喎，有嗰啲糕點啊、麵包啊咁樣。我而家數一數先，等陣咧問一問咧。佢點樣去訂蛋糕法啊？咁嗱，大家咁樣彩蝶天喺呢度其實佢好忙，佢正話都好忙，特登都要花時間嚟同我講。想請問咧，你哋嘅營業時間係點樣㗎？6點鐘。星期一到星期日。都係6點至幾點啊？朝早。到下晝，今晚10點鐘收工。咁樣係無休㗎啦嗬。咁係啊，咁你蛋糕其實咧我正話拍咗嗰啲照片啦。咁你蛋糕咧訂嘅蛋糕個流程係點樣㗎？你可以喺微信公眾號嗰度搜㗎，搜我哋彩蝶天公眾號就可以㗎啦。好，咁去微信嗰度咧就大家係搜尋呢個彩蝶天嗰個小程序咁樣啦咁樣。係啊。OK， 咁通常咧要訂係提早幾多日啊？當日蛋糕咧就10點鐘之前就可以啦。唔係上面訂係唔得㗎，要你商城上面係要提前1日㗎。門店咧就係如果我穩陣啲咧，就今日嚟訂晒啲款式，就聽日嚟攞咁樣啦，係咪？咁你聽日咧通常係幾點鐘開始攞啊？你都有翻上午嘅。上午係7點之後，下午係4點之後。咁你訂蛋糕嘅時候會註明上晝嚟攞或者下晝嚟攞啦，咁樣非常之。你哋一般大概係幾錢一磅嗰啲啊？要訂幾多磅開始㗎？因為我哋香港係咁樣訂㗎，我唔知道點樣訂咧。佢最細係有4寸嘅，佢睇你人數咯。有4寸、6寸即係1磅。1磅即係7個到6、7人食咯。1磅大概係。轉為到6到8人食。4寸都係3個人左右。咁樣。好啊，咁大家過嚟呢邊咯，佢款式好多啊！正話我拍嗰個照片嘅時候，都拍咗好多款出嚟。咁佢嗰個小程序裏邊咧個款式仲更加多，咁大家可以慢慢睇咯。咁佢呢度咧就話好香啊，啲麵包好香啊。咁可以買啲麵包，買啲蛋糕喺出邊嗰個買埋咖啡，咖啡又唔貴喎。買埋咖啡喺出邊坐食咁樣。哇，可以全部自己做，我見啲師傅去做咁好啊，咁多謝你先唔該晒，拜拜。咁呢個咧有蛋糕，即係咁樣咯咁叫做彩蝶天。咁其實係喺嗰個柏圖斯酒店嘅再行過嚟啦。即係如果喺嗰度咧街市行過嚟咁個定位就咁樣啦。咁希望又幫到大家啦訂蛋糕去呢度。拜拜。繁花你啲業主我同你派啲資繁花你啲朋友我哋香港買咧成。你每個款嘅價錢都唔一樣